喂，今日整個簡單午餐，其實真係完全冇特別㗎。不過你睇下我嗰啲喺所謂外國嘅食嘢方法啦。我哋個鏡頭望下我整咗啲咩？我求其錄咗兩個類似丁麵嘅嗰啲即食麵啦，好似係泰國嘢嚟㗎，好平嘅，幾蚊港紙一包。咁就有啲食剩嘅蘆筍啦，之前咁啊有罐又係罐頭魚。咁我哋咧就整罐頭魚就撈丁嘅，哎呀，哇，好撚多油啊！咁啊嗱，好啦，我哋俾啲油落去先，係啦，咁啊，其實都唔使撈噶啦，擺埋一邊得噶啦，即係自己想食幾多食幾多咧，多都冇啊，限量配給啊，一罐兩份，哇！你有幾凄涼？啲人話咧喺英國嗰啲生活咧好凄涼，好正。唉，好，哎呀，第一件事要抌垃圾先。好啦，咁啊，好啦，跟住呢個蘆筍，其實我想用手快啊，係啦，減晒落去，係自己中意點食就點食，係啊，冇乜所謂嘅。好，咁啊，蘆筍魚柳之餘咧，我就仲有呢個喎，有一包食剩嘅芝士，要食埋佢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盡情咁樣落啊，揼落去，揼落去，好啦，咁啊冇啦喎，揼晒啦喎，咁就咧食生冷嘢就冇益嘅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加熱翻佢，整翻溶佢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啊燒溶佢啊！哇！嗰條腰都要啪啪聲燒。好，跟住呢個幾方便啊！呢支嘢。好，搞掂，完成，食得。好，嚟 OK 啊！熄機，今晚都係 Burger King。我真係好中意食漢堡包嘅，其實。